38.5。呢兩隻我係覺得唔錯嘅。嘿，hello 你，大家依家聽到我把聲好似低8度咁樣啦，同埋個鼻音好重啦，冇錯，我終於陽咗啦。點解講話終於呢？因為喺廣州依家應該冇邊幾個係冇陽過吧，我身邊啲朋友幾乎都已經陽晒啦，所以我就話我終於陽咗啦。有種説法叫做咩？早陽早享受啊，係咪？然之後，距離我瀨嘢到今日已經係第5日啦，燒我亦都退咗啦。我平均燒嘅溫度係38.5。我想睇一睇究竟淨係靠飲熱水可唔可以將佢自己體內會自我調節，可唔可以將佢調節返？如果真係實在去到好難受、好難受，我先至會去試下食藥嘅。雖然依家屋企冇藥，然之後好幸運咁樣，我就休息咗1晚之後呢，我第2日就退咗燒啦。然之後就即刻食咗嗰啲網度咪好多人蒸嗰啲橙嘅，然之後就慶祝啦。食完咗之後1個鐘、2個鐘唔使吧，總之又飆翻38.45喎。唉，但係都唔夠我依家呢一種退咗燒之後，喉嚨好似吞刀片咁樣。網度啲朋友仔講得真係冇錯，真係好似吞刀片咁樣。我吞刀片都唔算慘，我仲要係一邊缺氧一邊吞刀片，所以我呢2晚呢都好似完全呼吸唔到咁樣瞓覺啦。我幾驚我第二朝早起床已經係斷咗氣咁樣。然之後再加上我牙呢一度腫痛，我呢度真係勁腫痛。佢仲有一隻神經質嘅貓啦。然之後我呢幾日個燒退咗之後呢，我就要開始早上幫佢鏟屎啦，因為如果嗰個貓砂佢唔鏟乾淨呢，佢就會喺地板度屙噶啦。真係唔理你病到5顏6色，總之屎你都係要鏟。大家有冇見到雲呢娜喺度瞓着咗佢？陳士林最後呢，我就總結一下我食咗一啲比較唔錯嘅藥嘅。首先，如果係退燒嘅話呢，咁我係好推介呢2隻嘅。呢個何濟公，佢真係萬能啦，同埋呢一個幸福雙豐素。大概你第1日嚟，然之後就食1粒咁樣就 OK 啦。然之後接住落嚟，我咪話鼻塞嘅，我係鼻塞加咳嗽，然後再加吞刀片，所以呢，我嗰陣時除咗食橙之外呢，我一頂唔順我就即刻吞一包呢個龍角散，有冇見到？佢雖然話係唔會話令到你即刻好返，但係佢可以有舒緩嘅作用，我覺得呢個唔錯嘅。同埋仲有就係，雖然講到零食啦，就係呢一包嘢，呢一包咁嘅糖，潤喉糖，記得要揀呢一隻冇糖嘅。我真係覺得唔錯，舒緩嘅功效。當然啦，如果有呢一隻呢就最好啦。如果冇嘅話，你可以去七仔買呢一隻糖都唔錯。呢個糖係講又去咗睇阿凡達，然後喺電影院度，我真係第一次去喺電影院度，每個人不斷喺度咳咯。然之後當時我就帶咗呢一包嘢入電影院，我覺得唔錯，舒緩你個喉嚨。同埋佢有嗰個薄荷成分啊，所以如果你同時鼻塞嘅話呢，佢就可以令到你嗰個鼻塞冇咁難受。好啦，接住落嚟就係最辛苦，我覺得我真係辛苦到冇得再辛苦嘅，就係呢個牙齦發炎呢一度。於是我就噴咗佢啦，呢一支喺周圍都有埋敷療口腔修復液。睇下呢一個，當時我腫得好嚴重啦，然之後我噴咗佢之後，哇！即刻消腫，雖然佢係未去到話燒痛啦，
但係全個過程你就噴佢咧，你就會覺得啊有少少鎮定嘅作用啦。好啦，冇啦，就咁多。接住嚟就係狂飲水，同埋喺呢度我順便多謝田總啦，因為當時田總第一時間，然之後佢即刻寄跑腿寄到嚟，所以我當晚發燒嘅時候就靠佢嗰一粒係咪幸福雙方鎖定乜嘢？我唔記得咗佢嗰粒嘢，然之後我就降翻落嚟啦。好啦。呢度以上就係我今次陽咗之後服用嘅一啲覺得唔錯嘅藥物，然之後可以提供到俾大家。如果同樣有我呢啲問題嘅話，咁都可以輕易啲，盡快可以解決到你哋嘅身上面嘅一啲嘅痛楚啦。好啦，今期嘅視頻就到呢度啦，我哋 maybe 明年再見。好啦，拜拜。